歡迎個頻道開始前嘅地岸站，今日玩 PUBG Mobile。而家先同隊友執啲裝備咧，再去揾人。而家已經擊殺咗7個，而家仲有50個人。前面有個空投，而家衝過嚟，有人喎！喂頂！隊友，搞掂！仲有一個，冇彈啊喂！等我補彈先，衝過嚟係嘛？衝過嚟啊！嚟啊！搞掂！兩個垃圾，好救隊友先，再去攞嘢。哇！仲有一個，佢啱啱有自救器，唔知啊，睇下個包先。都唔算好肥，OK 嘅都。咁啊執完嘢，再去揾下一個人啦。對面有一個，俾我搞掂咗，唔知係咪隊友幫我補咗場，應該係。好啊，咁啊揾下張文。嗰邊有一個，我呢度睇得唔係好清，仲喺度飛緊啊！你側邊有一個，應該人機喎。睇下先，隊友擋住打。OK， 唔到嚟，佢搞掂啦。好似一場上面仲有5個人咯，前面仲有個人機未打死。打死咗，咁我哋走毒圈啦。而家仲有2條友，應該2個正員應該都 easy 嘅，都易打。個圈收得咁細，一係間屋裏面，一係草叢。哇！就快死喎呢個，就差半條命，衝一波，衝到，哇！補血先。仲有一個未入嚟嘅，上面有人啊！一隊友咩料啊？2個一齊打爆佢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就喺度，咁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